今日教大家點樣去整益力多紅茶。練廣東話第2日，今日教大家我係點樣去整益力多紅茶。之前成日會去珍珠奶茶鋪嗌益力多綠茶啊咁樣嘅，咁但係其實咧唔使嘥咁多錢去奶茶鋪買嘅，特別係即係溫哥華呢邊咧啲奶茶真係好貴，咁所以首先咧呢度有個翻版益力多喺 Costco 買嘅，開唔到。之前呢一樽咧已經倒過2支益力多嘅 size 嘅茶出嚟㗎。你首先倒1樽益力多，2樽翻版益力多，倒入去你自己揀嘅茶入邊。我之前會用綠茶，今次係紅茶。雖然呢個係汙解茶，但係應該一啲都唔汙解啦。而家加咗益力多落去，搖一搖，飲咯喎。好飲。要返工啦，拜拜。今日教大家點樣？